好，開始拍。咁啊，2.5轉翻2.1，係俾部機。係啦。掂唔到喎！我呢條唔係我呢條2.5嚟㗎，掂唔到喎！啊，唔用得。用咗個轉插唔得。我個轉插唔得，所以咧。咁奇怪，反而你插個2.5落去就得啊？係啊，所以咧。所以建議大家唔好用轉插啦。所以直接做條。2.5就2.5咯。係啦，直接做條線2.5就2.5，2.1就2.1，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唔好玩轉插啦，又靚聲啲、靚畫啲啦。OK。就咗畫面啦，咁呢部係普通 Samsung 嘅4K 電視機。咁啊。係咯，睇到晒啲嘢啦。咁順勢講一講啦嚇，因為剛才有另一位師兄我都提咗佢嘅嚇，咁有好多師兄咧就係個 Apple TV 一 boot 機嗰時咧入咗嗰個 Safe Mode 嚇，咁啊跟住就操縱不能，咁其實咧有解決方法嘅，咁大家去淘寶咧買呢隻 Apple TV 遙控嚇，唔知10蚊定20蚊我唔記得咗啦嚇，仿製品嚟嘅嚇，咁講解下點解會你哋 hand 機咧，因為你哋正常 Apple TV 嗰時咧 Pairing Mode 嗰時咧。係藍牙模嚟嘅，咁你哋唔知咩原因，或者你哋嗰啲淘寶版電流唔夠咧，部機入咗 Safe Mode 嘅時候咧，佢仍然記住藍牙嗰個狀態，咁你喺 Safe Mode 咧就冇藍牙嗰個 profile，咁結果部機咧就 hang 死咗喺度，喐唔到。咁用呢啲咁嘅淘寶20蚊遙控咧，有個好處咩咧？佢係紅外線嚟嘅，咁變咗喺 Safe Mode 度咧都可以 control 嗰個上下左右去做翻 recovery 或者 reboot 嘅，去解決嗰個問題嚇。即係輕咗唔得就係啦，輕咗唔得係啦，係啦。咁冇原裝嗰隻用到就係啦，原裝係啦嚇。咁即係純粹有條片咁啊，講翻俾大家知。如果真係大家利是，你哋衰咗，唔知咩事輕咗咧，就去淘寶買隻20蚊遙控得㗎啦嚇，紅外線係紅外線嘅。係啊，我記得我買20蚊啫嚇。咁你如果買少過20蚊咧，咁你話翻俾我知。好啦，睇到有畫面就得㗎啦。係咪都要揾啲嘢播下嘅？哦，你播到咩？有，我插咗 lens 線啊嘛。哦，你插 lens 線 OK， 係。求其揾啲。OK 啦，播到啦。但係個聲音點解？唔係有聲㗎，有聲㗎，好細聲咋。我聽係咩？點解個聲音因為我 set 咗 AirPlay 去我部天龍啊嘛。哦。哦。因為佢可能係杜比問題。關事嘅。我可能去咗電視喇叭啊嘛，正話。唔係啊，見到灰咗啊，因為佢嗰個係自動。聽到聲啦，係嗰個音訊咯，即係個用天龍嗰部機出嘅。係嚇，因為剛才揀咗 Dolby 嘛，佢唔 support Dolby 啊嘛。因為我係駁咗電視，再光纖出翻2聲道 M 嘅，2聲道 DAC 嘅。你翻你自己 set 翻啦喎。我 set 翻啦嗰度。
DJI 呢一兩年咧比較威嘅產品咧，就唔係航拍機，因為航拍佢基本上都玩晒㗎啦。咁但係就估唔到咧 Pocket 3好似係真係一隻黑馬咁樣啊！咁大家都咁呢個或者型號咧有個唔好處嘅，話俾大家知先。佢乜嘢都好，乜都搞得掂。問題咧，佢個 power 掣咧係冇唔係對應到呢個 Apple TV 嘅，唔知點解。咁如果大家真係要攞嚟做備用遙控咧，你要閂機咧，你就要喺呢度閂嘅。你喺呢度閂關機咁樣。OK，咁搞掂啦喎。搞掂啦。好，唔該晒 KK Sir 啊係，唔好咁講。